我哋去翻台中間預備切蛋糕先。喂，小心！哇，爭啲有名場面出現。我唔想處理呢一個轉。而家點啊？好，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就係等你企喺蛋糕隔離，我哋全場梗係要唱生日歌俾你聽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數3聲一齊唱生日歌咯喎，預備。嚟到最尷尬環節啊！係，你聽得㗎啦。好。預備3、2、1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姜濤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Yeah！ 好啦，當然我哋咁多人強馬壯，我哋一齊講一聲姜濤生日快樂，好冇？預備3、2、1。姜濤生日快樂！唉，又冇得上，真快啫！你26歲咋？好後生啊！00後嘅世界嘅。係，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喺切蛋糕之前，俾啲時間你許個願先。哦。耶！你做乜偷偷笑？喺你許願嘅時候咧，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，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。好，嚟。好，可以切蛋糕啦。呢個就係生日蛋糕啦。咁啊，我以為切啲嗰啲喎。唔係啊，呢個我哋要留念㗎。好，預備3、2、1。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最緊要事事順利。姜濤永遠支持你。好啊！幸福快樂。到先。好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，但係你留喺呢度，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。咁好啦，姜濤麻煩咧放低部手機。